好啊，唔知大家喺約教練嘅時候有冇試過同教練夾期好混亂啊？又或者係夾好期啦，跟住大家嘅收付款處理費用嘅時候咧，又係非常之混亂嘅，都唔知點樣交錢啦，或者交錢有冇 record 咁樣啦。咁今日咧就會去介紹我哋港冰通嘅教練預約服務功能，就可以解決咗大家以往去約教練嘅時候呢一啲痛點啦。我哋睇片。Hello， 大家好，今日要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哋港冰通嘅教練預約服務功能到底係點樣用嘅咧？推出咗咁耐，好啦，咁而家咧喺現時屏幕上面嘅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學生家長嘅界面啦，而右手邊咧就係我哋教練嘅界面。好啦，咁我示範下兩邊咧係點樣運作嘅先。好啦，咁而家我哋鏡頭咧就轉到去左手邊學生嘅位置先啦，然之後咧喺服務呢度入面咧有教練服務，尋找教練。好啦，咁然之後咧揾翻我哋想約嘅教練，譬如隻熊貓啦。好啦，咁啊入到嚟有教練嘅資料啦，我哋立即預約。好啦，咁咧有一單次預約同埋有一批量預約嘅，咁我而家示範一次點樣批量預約啦。因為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預約嘅時候咧，其實都唔會淨係約一日嘅，可能一約約一個月。好啦，咁然之後入到嚟批量預約之後咧，可以自訂日期啦。好啦，咁添加日期。好啦，咁然之後揀日期啦，譬如假設約今日嘅4點，好到5點半啦嚇，個半鐘一節。好啦，咁就再約啦。好啦，咁啊求其揀一日啦。好，跟住又係啦，再揀幾日。好啦，當我約咗3日先。好啦，咁然之後咧，下面咧就會有費用嘅預覽。咁呢度咧有教練自己 set 咗個時薪啦，有佢嘅價錢啦。咁系統咧會自動計咗個課堂嘅數量啦，同埋時數噶啦，咁同埋有埋價錢噶啦。好，咁我哋咧平時我哋可以溝埋，即係同教練溝通埋個預約地點啦，同埋啲備註咁樣啦。好啦，我哋撳批量預約。好，咁佢系統咧就已經處理緊噶啦。好，請稍等我哋。好嗱，見到咧已經提交咗預約噶啦，咁咧就會自動彈到預約嘅界面。好啦，咁我哋去翻教練呢邊啦。教練咧會喺電郵度咧會收到一個預約嘅通知嘅。嗱，我哋撳去睇下。啊，見到咧而家已經係有3個課堂啦，係啦。咁我哋要確認預約啦，咁我哋撳確認全部課堂。啊，咁系統咧就會自動咧去拎翻去我哋個港冰通嘅平台度。咁咧就會入到嚟教練確認預約嘅界面。假設我哋確認全部3個課堂啦。好啦，嗱，見到已經操作完成啦，咁我哋繼續等一等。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去翻我哋左手邊嘅屏幕呢度。好啦，嗱，見到啦，已經咧有出咗個 invoice 啦，見到確認預約咗啦，已經。好啦，亦都會睇到3堂嘅價錢，睇多次啦。好啦，嗱，同埋咧，我哋已經係教練確認咗預約之後咧，呢度已經有 invoice 有埋 PDF 檔嘅，我哋可以望埋。咁咧呢度有教練嘅付款方法啦，教練會輸入咗佢自己嘅付款方式。好啦，咁然之後咧核對咗冇問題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去上載付款截圖。好，咁又會拎翻去我哋嘅港冰通嘅平台度。係啦，嗱，亦都會再次顯示啲預約嘅資料。好啦，咁我哋就去上載個截圖啦。因為我都好多時候可能有時用轉數快，有人用支付寶，有人用 PayMe 咁樣，唔緊要嘅。上載翻個付款截圖，我求其揀一個啦。咁假設求其揀一個圖。好，咁呢個圖就係我付款截圖啦。好，跟住提交付款截圖。好嗱，見到操作完成啦，咁我哋又去翻教練呢邊嘞噃。好啦，見到已經咧收到啦。嗱，呢度咧會有個電郵會睇到啦，學生個截圖啦，我可以放大嘅，係啦，睇到啦。好啦，然之後咧我哋確認收款。好啦，我哋又翻入去系統度啦，會。好，咁咧我哋就見到確認付款啦，咁我哋就可以撳呢個掣。好啦，咁見到操作完成咗啦。嗱，我哋又再翻去學生呢一邊啦。咁學生咧，嗱，我哋等一陣啦。好啦，嗱，收到啦，收到教練咧已經係確認咗收款啦。咁啊，收咗幾多錢啦？有晒資料喺度啦。另外咧就會開埋個收據嘅啦，已經咁就完成咗整個 booking，咁大家就可以去上堂噶啦。
好，咁今日嘅介紹呢，就係去到呢一度啦，希望幫到大家。希望呢，我哋嘅功能呢，係能夠幫到大家去解決大家平時去玩乒乓波運動嘅時候一啲痛點啦、一啲障礙、一啲難處或者雙方嘅一啲溝通上嘅障礙。好，咁咧，如果大家咧喺乒乓波運動上面或者其他嘅功能上面咧有任何嘅地方覺得可以再優化一下嘅咧，歡迎同我哋聯絡，我哋好樂意去溝通，去將我哋嘅行業再升級嘅。多謝大家。